係啊，炳嬸嘅同事。頭先件事咧，我都睇到晒，真係唔好意思。係咧，其實咧，阿炳嬸個女咧，早幾個月交通意外走咗，所以希望你唔好怪佢，唔好投訴佢。有人投訴過佢？係啊，之前咧有位女士都好似你咁咯，坐咗喺呢度望住個大門口，望咗好耐，跟住阿炳嬸就出嚟想拉佢入去，結果俾人投訴，好彩我冇報警啫。我唔會投訴。多謝晒。啊，係咧，我哋今日咧入邊咧會有個展覽會啊，係啲仔女搞㗎，好多嘢睇啊，幾好㗎，入去睇睇。多謝。不過我都唔熟呢個地方，係唔熟。我諗你唔係唔熟，係唔好記性啫。仲記得嗰日係我第一日返工，我居居咁一個人坐咗喺度。慢慢啊。跟住啲同事就出咗去食晏晝，我做晒啲嘢，就出嚟花園嗰張長凳仔度坐。坐下，見到大門口度有個女仔企咗喺度，喐都唔喐。我好好奇，就行埋佢身邊，先至發現原來佢流緊眼淚，個手裏邊仲抱住咗個 BB。我唔知點算，我淨係識得問佢：我有咩可以幫到你啊？佢唔答我，淨係將個 BB 同埋個袋俾咗我，我好自然咁接住咗，跟住個女仔就轉身走咗啦。突然間，我嗌住佢：你叫咩名啊？對唔住啊，對唔住啊！嗰一年係2001年嘅秋天。2001年，我好似去咗旅行。我中意秋天去旅行。我記得個女仔着住一件粉紅色嘅外套。係咩？我打開個袋，有一陣好濃嘅花香味，係白蘭花。袋入邊仲有一封信寫住：BB 好容易喊，又瞓得唔好，放包花喺佢隔離，佢會瞓得好啲。咁佢瞓得好唔好啊？裏邊仲有一份出世嘅文件，媽媽嗰一欄寫住葉思蕾。葉小姐，你好嗎？我好好啊。你呢？我都好好，有心。咁佢咧？好嗎？唔好意思，不便透露。
街道上，不愿在喧哗中、孤独中、冰冷中想念着、牵挂着你，不愿站在那人群中。牛姑娘，葉望齊，嚇死我啦！點解你咁好笑嘅？唔好笑啦，有正經嘢同你講。 OK，我冇笑。喂，你嘅展覽會搞成點啊？好好啊，非常之順利。唔單止要順順利利啊，係要好好睇睇啊！知啦，你知唔知啊？主任咧叫晒全部董事局啲人嚟，仲叫咗2個政府高官添啊！嗱，你一定要爭爭氣氣啊！嗱，你真係要爭氣氣啊！我哋要俾嗰啲有權有勢嘅人睇到，哇！好似我哋呢一班孤兒仔咁，其實我哋係有能力湊住我哋嘅藝術，可以創辦我哋嘅個人展，只要得到佢哋嘅長期資助，咁我哋就可以由今日嘅小型嘅展覽會，就可以嚟衝出香港，面向亞洲嘅大型展覽會。雖然我哋係作為孤兒嘅一群，我哋只係被遺棄，但係我哋冇放棄。好啊，講得好啊！再聲，叻女，居然記得晒我啲心聲啊！梗係啦，由我初步構思呢個計劃開始，你就不停講，不停講，不停講，我點會唔記得啊？係咩？我有個長氣咩？係啊。不過講真啦，我真係好希望咧，你嘅才華俾多啲人睇到，你可以帶住你嘅作品行得更遠、更好。收到。其實好似你咁啊，都係時候你放開你自己，唔好再收埋自己啦。或者都會認識咗一個男仔，佢明白你、懂你，你哋會拍拖，你哋會喺埋一齊，你哋會好幸福。葉望晴啊，你係值得擁有幸福㗎。歐姑娘啊，其實咧，你講嘅嗰番説話，我都有幻想過㗎。不過咧，我嘅幻想係由我最親嘅親人同我講，而唔係歐姑娘。頭先你話㗎嘛，我係一個值得擁有幸福嘅女仔，但係我係一個連媽媽都唔要嘅 BB，咁我值得咩？跳舞，跳舞，你轉得咁快嘅，跟唔到。今朝嗰隻舞咧，我哋仲排好㗎嘛。嗱，我哋一定要跳好佢嘅。大家集中精神，好集中精神。跳舞企好，企好，企好。預備，我哋預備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
七八。此際幸於濃濃，愁緒何自空，悲哀都一樣痛，情義能互通，相分不必相送。放下愁緒，今宵請你多珍重。一重現，只恐相見亦匆匆。好好掛住姊阿妹，正式開始。好娘我真係咧，知道你哋有好好嘅肉麻。不過咧，有一樣嘢你一定係唔知。有咩我係會唔知嘅咧？就係咧，而家已經係2點啦。2點又點咧？哎呀死啦！2點鐘主人翻嚟啦，我走先啦，拜拜。喂，葉曼晴，你係值得擁有幸福㗎，拜拜。阿姑娘，多謝你。天王星啦，冥王星、雙子星，仲有哈雷彗星。而最近嗰粒咧就係豆花星。我知道我媽咪講笑㗎，不過咧，我真係見到嘅喎。雙子星啦，天王星、冥王星，仲有哈雷彗星。佢以前好中意瞓喺我大髀上邊，一瞓落嚟就好快瞓着，一瞓着就會有好大嘅鼻鼾聲。我同佢講過，女仔有鼻鼾聲係冇人要㗎，但佢同我講冇人要，咪媽咪要咯。其實我幾大聲，我開始唔記得，我好怕我真係會唔記得，可唔可以俾我聽多一次啊？我好中意喺呢個角度望住啲星星㗎，天王星、冥王星、雙子星、哈雷彗星、哈雷彗
記住念親恩之後，出嚟啦，出嚟啦！記住得啦，念親恩之後，記住得啦，記住得啦。好，慢慢畫啊！母親，母親由21畫組成，每一畫都有愛有恨，擁有心內踏實，未曾擁有，心內永遠保留一個缺。天不會永遠是藍，地卻有無限的錯路，海會翻起洶湧的白頭浪，人總常聽一句：我不再讓你孤單。你有最愛的人嗎？最愛的人有你嗎？慢慢帶氣走，慢慢帶氣走。唔緊要啊，記住念親恩就一播就開始 stand by 得㗎啦。記住下一次啊，忘記錯誤，繼續去，忘記佢。